段嘅感情嘅其中一段搞到入精神病院添喎，兔仔啊！好忙啊！佢估唔到我哋咁快即刻執起阿 Ben 即刻執翻你哋嘅電話，即刻撳，仲喺度搞緊燈嗰啲嘢，唔俾機會佢，四川病，唔俾機會佢。喂，兔仔，兔仔唔該。喂，係啊，呢個情感關注組係子瑜。 Hello 啊，我係何詩啊。喂，好啊，你哋喂，點啊好似好熟咁樣，我真係好開心啊！其實我哋第一次一齊直接對話啫咁。喂，點啊？見到你係咪？唔緊要 friend 啲，我哋不嬲成日都話呢度睇親直播都係自己人啊嘛。We are family。係啦，喂，3段情喎，其中一段搞到愛而不得，入埋精神病院，發生咩事啊？介紹下自己先。我啊，今年36歲啦，咁就啱啱離咗婚啊，咁就不過就離咗婚嗰度就唔想講太多住，咁但係咧就啱離咗婚咁，但係我又可能執屋啊咁啊有時又諗翻起以前啲嘢咁啊，想分享下啦。咁第一段感情我就係好耐以前噶啦，咁就個女仔咧啱識佢嗰陣咧，佢就15-16歲度啦，咁我就啱20頭啦，咁喺教會度識嘅，咁嗰陣就諗住翻去教會溝女啊咁啊去咗溝女溝到之後就冇翻啦大家一齊咧嗰陣就都好開心嘅，但係佢有一個屋企係有啲問題。佢就係好即係佢屋企係有個好重男輕女嘅問題，咁所以佢就好想離開佢自己屋企嘅咁樣。咁我就其實我嗰陣就啱啱出嚟做嘢，咁我都冇呢個能力俾到佢。咁所以我呢一樣嘢我係一直都好即係好冇辦法啦，好無可奈何。因為嗰陣我係一個啱出嚟做嘢嘅人，我就冇呢個經濟能力去幫佢咁樣啦。呢個係我好唔甘心嘅地方啦。係啊，咁但係佢就我哋拍咗2-3年咧，佢就我發現咗佢似乎係出咗軌。不過其實我唔係嗰陣發現嘅，我係之後先發現嘅。咁但係咧，我就係即係有一次啦，咁我去嗰啲演唱會嗰啲地方啦，排隊嘅時候咧，咁嗰日就好大雨嘅，咁我就我同嗰人一把遮一前一後咁企啦，咁咁啱佢前面有個男仔咧就係冇帶遮，咁佢咧就好即係我個女朋友咧就好好心咁樣遮住佢，遮埋佢咁樣啦。咁但係佢哋兩個咧，又可能有啲好共通嘅話題，就呢啲即係嗰陣嗰啲政治話題嚟嘅。咁樣就佢哋就好啱傾，好啱傾。咁但係我就本身係對呢啲嘢就唔係好有興趣。咁所以我就變咗，我就企喺後邊，佢哋就好好傾。佢哋仲可以交換埋電話咁樣咯，好好傾。咁我覺得我去到即係我嗰陣做一個20頭嘅啱拍拖，第一次拍拖。咁我都唔係好識處理呢啲情況。我就見到佢哋兩個咁點咧，我係咪應該上去鬧佢咧，定係點樣咧？我係咪應該有啲風度咧，唔好阻止佢識個新朋友咧？嗰陣就好奇怪嘅。我會覺得我係應該我俾把遮個男仔，跟住我同你女朋友，即係我同我女朋友一把遮咯。係啊，我嗰陣諗唔到啦，係啦，咁細個第一次拍拖，唔好意思，係啊，諗唔到啊！你俾我真係，如果我依家我真係想鬧佢啊！唔係就遮佢都唔遮佢啊！俾你依家可能你自己淋雨啊！你見唔見到我企喺度啊？跟住咧，你知唔知我邊個啊？哇！呢個好惡喎呢啲。我大佬係耶穌。唔係你見到佢個樣鹹濕濕咁樣噶啦嘛？你冇理由唔咁做啊嘛？係咪先？展現到我男性一面啊！咁啊係，咁啊之後過去啦，咁樣係啦。之後咧，我就即係我有時都。即係多有時夜晚又即係可能我女朋友會嚟我屋企過夜咁樣可能咁有時都會睇到佢手機咧有嗰個男仔嗰啲信息啊，我會見到嘅，但係我就冇細心睇，但係我有留意到咧係嗰個男仔嚟嘅。
隔咗幾耐啊？但係同呢個演唱會見到個頭像係佢嘅樣，定係見到你已經知佢電話碼？個信息佢入咗佢名噶嘛，佢入咗，跟住我女朋友入咗佢全名，咁我就會間唔時會望到，咦，點解又係呢個男仔嘅？阿俊咁嘛，但我係類似啦，你當係佢啦咁樣係啦，咁我就一直見到呢個名，咁我又嗰陣又有啲好奇怪嘅原則嘅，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唔應該 check 我女朋友電話，我應該即係應該有啲私隱嘅，我有啲風度，佢哋係朋友嘅啫，我諗咁啊，我又唔去特別追問佢啦咁樣，咁啊過咗一排咧，佢就我發覺佢咧對我啲態度就越嚟越有啲問題啦。有時可能我朝頭早，譬如我約佢10點出去，今日去食飯去睇戲，咁啊去行街咁樣啦。咁但係我10點約佢，佢可以1點鐘先出現喎。哇！好奇怪嘅喎。去咗邊？不過我就喺我都唔知佢去邊啊！我打俾佢，佢又話佢瞓緊覺咯，佢唔聽電話咯。即係佢瞓覺梗係聽唔到電話啦，咁佢可能係過後之後先話俾我聽，我今日就未瞓醒咁樣，係啦，未瞓醒咁樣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好奇怪，因為我未瞓醒咁啊，可能啊。咁啊，我開即係我過後先，我開始就陰謀論估佢會唔會喺條仔屋企度走過嚟咧？我唔知啦。即係過後先估嘅啫。咁啊，嗰陣就唔知點解嘅咁啊。咁好啦，咁啊去又發生啲事啊，咁啊中間咧又好得意嘅喎，佢突然之間咧即係分手前1-2個月度咧，佢好奇怪，佢可能咧就冇錢拍拖，即係佢自己可能去揾佢嗰個男仔都可能要錢，佢無端同我講咧，佢話佢無端端助養咗個小朋友，每個月俾唔夠水。吓？跟住咧？係啊，跟住佢問我攞錢咯。哦，咁你又真係俾啦？係啊，我真係傻小子啊嘛，咁啊，我真係俾咗唔知一次定2次嘅，俾咗唔夠水，係啦，咁樣，咁就過咗2個月咧，咁啊開始佢突然之間唔睬我啦，即係突然之間好似啲電話都全部都消失晒啊，咁啊，冇鬧交，好似冇其實我哋都間唔時都會有啲口角嘅，但係嗰個唔係一啲大鬧得好勁嗰啲啦，咁樣，咁啊。咁啊！嗰陣突然之間，人間蒸發咗1個星期，我係咁 WhatsApp 佢，係冇回覆嘅。咁開始我去到忍唔住啦，咁我知佢住邊噶嘛，我又識佢阿媽咁樣，咁我去佢屋企門口等佢。咁啊，等咗成個下晝啊，佢終於都出現啦。咁其實佢係要出門口嘅，佢唔係出嚟揾我。不過我捉住佢問佢做咩事啊？咁啊，其實啲對話我又已經過咗10幾年啦，我又唔係太記得，但係佢都冇話俾我聽佢有另一個，咁但係咧佢就即係同我講，我哋都係時候分開啦，咁樣。係啦，咁我就嗰陣就第一次叫做第一次失戀啦，咁我就第一陣浮現個想法就係我要令到你好好過意唔去，咁我就話我要你如果咁樣離開我就呢度跳落去㗎啦，咁樣自殺啦咁樣，咁我就。咁佢可能都睇穿我嘅想法啦，或者佢有可能一半睇穿我嘅想法啦，未睇穿晒。咁佢就走咗之後，佢就報警。咁就話即係可能話呢個男仔有機會會自殺啦咁樣。我報警，咁佢又一支箭標走咗啦。咁我就喺嗰啲樓梯嘅地方咁啊坐低，係咁狂喊啊咁樣咯。咁點知咧，咁就啲警察啊真係揾到我咯。咁我就我都唔知佢哋喺度嗰啲機嗰度講啲乜嘢咁樣，跟住就無端端就捉咗我上個白車嗰度，咁就車咗去啲急症室咁樣，跟住之後就送咗上去嗰啲急症精神病房啊嘛。佢喺邊度揾到你？我想知道嗰陣時利益嗰樓梯啊嘛，我係坐喺某一個西鐵站嘅樓梯。喂，但係你嗱，我想知道佢哋捉你咧，啲救護員當時係點樣捉你上床？有冇攞啲大綁住你手腳啊？佢就冇嘅，因為嗰陣時我就好呆滯噶啦，我又冇發癲咁樣嘅。咁但係其實佢係個警察陪。即係佢又唔係重用嘅，咁啊拉住我上車，跟住搜我袋仲有把工具刀喺度，佢就攞埋，佢都冇俾翻我添。梗係啦，佢驚你知有啲咩事危險噶嘛。即係你係行上架白車嘅，佢唔係真係攞床推你。佢好似即係好似扶住我咁樣上咗架白車咯。你就冇反抗，糊裡糊塗咁上咗去啦。
係啊，我都唔知想點，我都仲未搞清楚發生緊咩事，我仲成個腦都喺度諗緊啊，點解佢會突然之間離開我嘅咧？我做錯咗啲咩咧？我仲喺度諗緊呢啲嘢，好迷茫，好迷茫。不如講到跟住係咯，你去到醫院之後點樣咧？醫院之後我就其實都冇啊，跟住我咪好想揾翻我個女朋友啦，咁啊就借咗好多，就試圖揾咗個電話，因為佢冇收晒我啲嘢，我又冇電話都冇，咁我就有個男院友叫正常少少嘅男院友，你知我喺精神病房嗰個，即係我左手邊嗰個就綁住咗喺度嗌緊，嗰邊嗰個就嗌緊媽媽，跟住咁啊有個比較正常嘅，我問佢可唔可以借咗個電話俾我打咧咁樣，我打過去即係佢真係聽，因為嗰個我自己個電話打過去咧，佢就唔聽嘅，即係佢 block 咗你啦已經，咁我借咗另外電話打去咧，佢聽到喎，咁佢聽到我把聲咧，佢就 cut 咗線。但係我想問咧，你係直接問多少少啦，因為你係直接上咗車之後，直接去精神病院，而唔係去咗醫院 check 下你先。係咯。其實佢我唔係精神病院嚟嘅，嗰個係醫院嘅精神病房。佢係總之係直接夾咗你上去先再 check 啊。直夾咗我上去，冇佢直接夾咗我上去。其實佢就啲警察應該同佢交代咗呢個人係精神唔穩定，咁我就上咗去急症嗰啲精神病房咯。但係就冇綁住你。冇，我冇好激烈嗰啲反抗啊咁嗰啲嘢嘛，我都係神情外滯咁樣喺度喊晒口咁樣。可唔可以形容下個病房各樣嘢啊？設施係咪同普通有啲唔同？因為我即係我想了解下。我相信設施就應該係同普通嗰啲即係留院觀察嗰啲房冇乜分別，即係一間房有6張床咁樣咯。但係問題就係佢隔離嗰啲全部都係精神病人㗎嘛。即係你明唔明嗰晚，其實嗰晚喺度過夜，咁都幾煎熬，係好煎熬啊！因為我自己就不停喺度好傷心，跟住我隔離嗰啲咧就喺度係咁尖叫。咁你上到去病房，佢幾耐再有人即係？有冇醫生同你傾過偈啊？冇嘅，因為你係嗰啲急症嗰啲精神病乜，佢嗰日喺度俾你6點幾食完嘢就冇人理你噶啦，去到第二日咧，係啊冇人理，求其嘅咩？你都唔需要治療嘅，你係需要冷靜啫嘛。佢話俾你聽。可能我睇到隔離啲人好唔冷靜嘅話，我點冷靜咧？係啊，係咯。係啊，但係隔離啲人唔冷靜，佢哋咪照顧佢咯，唔會照顧你噶。除非你唔冷靜。總之簡單講啦，就係因為你冇咩特別，你淨係好似阿元咁樣坐喺度發呆啫，咁佢冇理你啦。係啊。咁其他嗰啲又嗌阿媽又成啊，又癲晒，所以就你都理佢哋先咁樣。係啊。嗱咁不如問咁啊，好似係咯。咁問埋你啦，即係你上到去隔離啲人咁樣，你當刻個心情點樣咧？有冇啲覺得死啦玩大咗啊咁樣？玩大咗啊！我冇諗到呢樣嘢喎，我就真係好戀愛腦失戀咁樣咯，即係點解會咁啊？我做錯啲咩嘢啊？跟住我真係即係都係話，即係入咗去嗰個情緒嗰度就走唔到出嚟。係啊。咁你留咗幾多日咧？喺入邊留咗幾日啦，其實第二日佢唔放我走，我都發癲噶啦，佢都放咗我走噶啦。不過佢都要留到我4點幾，佢話要唔知啲咩醫生出房，你冇事先走得噶喎。我一早冇事噶咯喎，咁啊，我朝頭早已經驚咗啦，我唔敢再有事啊，我要表現得好正常啦，快啲放我走。嗰個位其實你咪可以自由出入㗎，其實唔得㗎，佢唔俾你走，因為佢話呢個病人情緒係唔穩定，係唔可以走㗎。即係個門係佢話要唔知4係啊。lock 住又冇嘅，不過佢哋唔俾你走咯。佢話首先你要有個社工嚟見咗你，跟住仲要有個醫生嚟再見你先走得。咁啊呢段時間你屋企人啊，有冇其他朋友啊知道跟住嚟探嚟幫你啊？都冇。有嘅，不過佢即係當中都有啲朋友打俾我，都慶幸有啲朋友翻去話你失戀啫，唔使咁緊張啦，我哋翻一齊玩 Diablo 啦咁樣。因為啲人都以為你真係想係啊，即係會擔心。係啊，咪係冇錯啊！即係啲人全部都係以為點解會想自殺啊？咁啊，好多人都擔心。有老朋友啊嘛，真係。係，其實我真係其實嗰下係想嚇佢嘅啫，點知玩大咗啦咁樣。有啲咁好嘅經歷啊！係啦，所以真係嗱，大家都聽到兔仔呢件事咧，就唔好咁樣亂咁講呢啲想輕生嘅嘢。諗都唔好諗啦，其實係啊，即係諗都唔好諗，真係唔啱。係啊，係咯。好啦，咁之後啦，出翻去啦。有冇揾翻嗰個女仔定係做啲咩咧？
之後我就會喺啲 Facebook 嗰啲地方咁啊，就開個新 account 咁就去望下佢啦。咁其實望到佢都已經搬咗去嗰個新嗰個男朋友嗰度住噶啦。因為嗰陣咧，我同佢有啲興趣咧，就係養咗好多寵物嘅。咁我自己有養龜啦，有養咗一隻兔仔。咁佢就養咗一隻天竺鼠，一隻冇毛嘅天竺鼠，同埋有兩隻嗰啲龜嘅。咁我見到佢都搬晒過去啦。係啊，係啊，又話冇錢拍拖，又話冇錢拍拖問你攞錢。其實好多嗰啲寵物都係我贊助俾佢嘅。哦，唔係咁，但係連嗰條仔都應該冇錢噶嘛，但係佢又可以收留佢屋企住。嗰條仔大佢10幾年，又即係大我7年啦。我同我啲相差7年，佢都大7年。咁其實30幾歲嘅男人應該都有少少經濟基礎噶啦。咁啊，接濟到佢都應該唔難嘅，我覺得。咁啊，呢個即係所以我就係啊，所以我其實我覺得個女仔就係我同佢都。即係我係好中意佢嘅，我依家都你問我依家都好中意，但係就我講當初啊俾唔到我想俾，即係佢想要嘅嘢，我真係完全俾唔到佢咯。阿兔仔係責怪自己，如果俾到佢咧就唔會咁啦，咁樣係嘛，都仲係啊，即係如果當初我有能力嘅，應該就唔會有呢個結果咯。我覺得係啊，未必嘅，唔知嘅。呢個就咁樣就完咗之後，愛而不得咯。係啊，係啊。OK，咁啊，第二個幾時識啊？呢個之後嘅第二個第二個係有啲有趣，第二個係一個中學同學嚟嘅。哦，係啊，即係我係有啲離開咗中學先一齊啊。係啊，離開咗。其實好得意嘅就係我中學反而呢個女仔，我中學咧我係冇同佢有任何接觸過，即係唔識嘅。即係我知道佢唔係唔識嘅，即係同班，但係一啲好少講嘢。佢係啲坐喺角落頭嗰啲女仔。咁即係我好少講嘢。咁啊，我有一次去玩 board game 咧，就撞翻佢。咁啊，突然之間又同佢傾，好似幾好傾喎。咁啊，就好快嘅一齊咗，因為可能即係揾翻一啲中學同學拍拖，即係你會知道佢嗰啲成長嗰啲經歷嘅嘛，即係大家有啲共同嘅係啦回憶係啦，咁就好容易就一齊咗。咁啊，咁佢但係佢有一個問題，咁啊就係佢係一個非常之冷感嘅人，性冷感嘅人。咁我係唔得嘅，我係一個都性衝動嘅需要嘅人嚟噶，係衝動，好衝動，係咁就，但係所以就咁啦。我同佢拍咗年半拖啊，真係就係掂到佢都唔得噶，即係你唔覺意揩到佢心口都係唔得嘅，唔得到咩程度啊？佢會打你啊？定係？咁樣就打嘅，成個人彈開咯，會拖手 OK 嘅。哇！你做乜嘢？就純粹拖手。攬咧？攬係咯，攬咧。係啦，攬就攬多半秒都要推開你。哇！半秒好快啫喎。搭膊頭咧？半秒多半秒，搭膊頭都應該還好嘅。即係唔可以過多嘅身體接觸啦。再問下攬腰得唔得咧？我諗都未必得。攬腰就可能幾秒啊？我諗幾秒啦，唔好太耐啦。佢覺得有啲呢啲叫性暗示，佢就會彈開嘅啦。即係嗌佢嘅時候拍下佢大髀咧，喂，咁樣嗰啲咧，拍佢大髀都，即係總之佢覺得有啲關於性暗示嘅嘢就唔得噶啦。即係你摸佢掂到佢應該都 OK，即係你用一個掂到佢 OK 嘅，咁你摸咧可以又唔得啦。咁你哋個相處點樣咧？柏拉圖式。佢有冇解釋，或者你有冇問過，或者你想要提出你要求？有，我有提出我要求噶。不過佢就即係佢話佢自己有啲以前細個有啲俾人侵犯過嘅回憶啦。我冇問得太詳細，但係佢就佢又話佢心理問題咯，佢唔中意呢樣嘢咯。所以你冇錫過佢個嘴或者面都冇。嘴有係啄過咯，咁就冇得伸脷噶啦，咁啊，係啊。佢因俾你嘴喎，又冇一巴冚埋嚟都算係咁。可能喺個女仔個角度係咯，佢已經好讓步噶啦。係啊，算係咁噶啦。哇，咁都幾難教啊。得噶嘛，係啊，咁啊，
不過嗰個時候啊，我又變相真係需求大到真係好難忍嘅。咁點算啊？係咯，你點解決？點算啊？有啲方法解決嘅，係咯，熟路噶啦呢啲，咁樣都有試過下啦，咁樣出外國都有嘅，咁樣旅行嘅時候，自己一個去旅行都有嘅，咁樣，係咯。咁啊，但係去到最尾都冇辦法啦，要分開啦，就係因為佢其實我見到佢係有嘗試過俾我嘅。跟住有一次我同佢去台灣旅行咧，佢有嘗試俾我嘅，咁但係其實最後都係唔成功。一張床，你哋 book 2張床，你一張床啊？一張床嚟嘅。咁佢都預咗，或者係你明知佢有呢個方面嘅唔喜歡啦，即係一個性冷感啦，你仲 book 一張床嘅，即係你揾自己笨嘅啫喎。咪佢同意㗎，因為佢其實佢係諗住係想試下俾我嘅。咁但係咧，佢直頭係買咗一套嗰啲比較性感嘅睡衣嘅。即係佢都好樣係咯。係啊，佢係諗住嘗試俾我。嗰晚咧就我諗住都理㗎啦。咁啊，佢就攞即係。佢見佢攞套睡衣出嚟入咗去，咁我都諗住差唔多啦，咁啊摩拳擦掌喺個床度坐喺度，點知佢着住套白色 T 恤，再着住套睡衣喺面走出嚟。之後咧，即係件內衣喺外邊，係跟住之後瞓覺咧，我忍唔住啦，我開始剝佢光珠啊。咁啊，但係咧佢就即係即係佢。叫做俾我剝咗佢光珠啦，咁啊開始想摸摷嘅時候咧，佢開始喺度喊啊！係啊，係啊，咁我作為一個男性，我見到佢喊，咁我都好難再落手做噶嘛。喊真係搞唔掂，你擋格我都覺得好開心，係啊，即係你葉問咁樣，你擋都開心。係啊，但係喊真係佢喊係啊，咁我喊，我唔係扶起佢，跟住攬一攬佢，咁咪瞓覺咯。係啊，我明白你。係，咁啊，講冇幾耐就其實我知道佢公司有個人追緊佢嘅，咁我之後我又諗咁樣落去都搞唔掂噶啦，咁我開始有啲少少我做啲嘢出嚟疏遠佢咯，咁我有時候即係佢走埋嚟想拖住我又縮手啊，即係有啲即係做啲衰格嘢啦，總之就係。有啲少少疏遠佢嘅感覺，咁佢可能都 feel 到啦，係都 feel 到啦，咁樣佢就話分手咯，咁樣，咁我都無謂挽留佢啦，因為其實我都知道佢公司有人追佢，所以就冇咁啊，好快就散咗啦。同呢個女仔其實幾耐啊？係咯，年幾？年零咯。咁你同佢真係做呢啲行為到，即係去到令到佢要同你分手咧，係你？真係你覺得冇性呢樣嘢行唔到落去啊？定係行唔到落去啊？行唔到啦，冇性行唔到落去啊！好辛苦㗎，嗰年半其實忍得。就算我有啲方法解決咗都好啦，咁但係始終我愛個人，我得唔到咧。我經常喺佢身邊都有一種好，我唔識點形容咧，就唔係好高興嘅感覺咯。即係我點解始終都得唔到你咧？係有緣無慾，好難持續。係啊，真係。咁但係知唔知佢之後同呢個男仔有冇一齊，同埋有咩結果？我見佢有拍咗一段好長嘅拖，即係同佢都 keep 住一段時間，但係到諗幾年到，跟住就好似冇見過佢 po 咗佢關於佢嗰個仔嘅相，我諗都散咗噶啦。係啦，我相信都冇幾多個男仔可以堅持到呢啲關係嘅。都有㗎，其實我都知認識嘅係有嘅，好奇怪嘅係，即係我覺得好奇怪㗎，佢哋唔奇怪啊，我覺得奇怪啫。佢話佢想要小朋友㗎，跟住我問話你咁樣你點樣要小朋友？我唔知啊，你自己人工，你自己喺出邊戳完擺入嚟啦。咁搞笑，咁有心，咁有常識。又有啲料到喎，真係人工繁殖喎，人工受孕啊，咁樣真係。哇！係搞笑啦咁樣。係咯。OK，咁唔係呢啲嘢真係我覺得你幾尊重嘅，因為好多男性可能真係未必去到嗰個地步啊，真係。去到嗰位都照夾硬嚟噶嘛。係啊，即係你。即係諗住過咗就 OK 咁樣，但係有冇諗過可能即係對方就可能真係會有陰影，或者唔知會點樣諗之後。去到呢個位，我諗我唔會怪阿兔仔點解會
即係同佢分開咯，起碼我唔會啊。咁係你嗰時好細個啫，都係嘛？嗰陣時27度咯，都仲係血氣方剛嘅26、時間啦。27度咯，有係嘅，而家都仲係啦，36。而家都仲係啊！我都想講呢句啊。喂，咁你嗰陣係大佬乾到唔乾添啦，有廿幾。好啦，咁呢個女仔真係分開咗之後，又點樣咧？有冇之後個戀情係3段喎？之後咪開始玩下交友 app 咯。咁啊，周圍你知周圍去玩下，周圍玩下交友 app 啊，咁啊約下人啊咁樣咯。老是常出現嘅交友 app 呢件事喺我哋嘅 channel 入邊。喂，依家都係啊！我依家都開咗個新 profile 噶啦。你啱啱離婚嘅喎？即刻開識下人啫，又唔係一定要咩。你啱啱離婚講得咁開心都好少可其實。仲要笑騎騎咁有啲唔係有啲嘢咧都醞釀咗好耐嘅，所以我都當分手咁樣啫嘛。其實我唔講呢個老婆啦，因為我知你今日唔係呢個重點。好，第3段啦，喺交友 app 識咗個咩女仔咧？識個咩女仔就係識到我依家呢個老婆咯。你話唔講呢個老婆，我以為唔計呢3段情，唔計呢個老婆添。因為我唔想，佢有啲唔係咁想講嘅嘢，因為嗰個離婚中間有啲細節。唔緊要，你自己出嚟講。自行過濾。係啊，自行過濾。咁佢就交友 app 識嘅，咁就冇啊！我嗰陣玩交友 app 就係識咗佢，點知但係佢就我覺得佢即係喺我哋嗰段婚姻中間就變咗另一個人咯。即係同你相識嘅時候，我相識嘅時候就我覺得佢有個優點就係佢佢識得欣賞我。我雖然佢嘅欣賞，即係譬如話我就算我做咗一樣嘢做得唔好都好，佢都會識得欣賞我嘅出發點嘅。因為我中意咁樣，但我發覺佢開始，自從佢有啲佢即係我都唔知講唔講得好，即係總之，自從佢結咗婚之後咧，佢轉咗份新工啦，咁佢就開始變咗另一個人啦。即係總之，佢公司有啲就唔係咁好嘅人就帶壞佢啦。即係佢識嗰啲咁，即係佢突然之間會可以去出去飲酒飲天光啊！出去同人食煙啊，染到成身金毛啊，跟住又係咯咁樣咯。即係性格上180度轉變喎。係啊，佢不如問翻你當初識佢嗰陣，你當初識佢嗰陣佢係點嘅咧？當識佢嗰陣，佢就係即係好善解人意，好自己識照顧自己嘅。有時亦都好聰明嘅一個女仔嚟。係啊，就我覺得反而佢有時即係嗰個轉數仲快過我㗎。有時我諗唔到嗰啲嘢，佢諗到嘅。即係我覺得一個有智慧嘅女人都好吸引嘅。其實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咯。咁你哋嗰陣時拍拖拍咗幾耐？結婚拍咗都3年幾4年㗎啦。哇，係啊。好難一下子變你真係變到咁樣，你3年好了解佢噶咯喎。邊個提議結婚先㗎？因為其實點樣咧，我又劈頭同佢講，就我想要小朋友嘅，即係我喺未拍拖之前同佢講。以結婚為大前提拍拖。係，因為我係好同情一個家庭嘅人嚟嘅，即係我想要小朋友，想要我做爸爸，一個媽媽，一個小朋友咁樣，一個家庭，一個生活。但係我劈頭同佢講啦，咁但係佢就同佢拍拖，佢開頭冇嘢嘅喎。咁我拍3年幾咧，咁我就覺得穩定。我哋係咪時候要下一步咧？咁如果你唔即係佢又好似有啲拿捏不定嘅，咁我就問佢：你到底想點咧？如果即係你唔同我落去下一步，不如分開啦。咁佢可能考慮咗好耐啦，咁可能考慮咗好耐啦。咁佢又應承喎，咁我咪照做求婚咯。咁佢應承，咁啊照去啦，咁啊結婚。咁之後佢可能就我同你講咁樣啦，就變化好大。不過佢就因為佢結完婚就有啲即係佢做婦科即係婚前嗰啲檢查咧，咁就話佢有啲疑似多囊咁嘅症狀。係啦，咁就唔係咁容易有啦，但唔係冇可能噶嘛。咁但係可能到依家都冇
泵唔大個肚啦咁樣。咁啊，可能佢有少少壓力啦，我唔知，因為但係其實我都冇話逼佢，不過佢久唔時有同我講，唔生我生咧咁其實我係有表現到有少少唔開心嘅，係啦。但係你同佢嘅性生活係正常好 OK 嘅，因為你性衝動㗎嘛。係唔係開頭未結婚之前都 OK 嘅喎，結咗婚之後半年度都 OK 嘅喎，跟住之後我話佢開始180度轉變，開始咧就越嚟越冷淡啦。就係半年後開始，全部都係大半年度咯，你當係上年年尾開始咯。係啦，咁啊就可能係即係佢翻屋企又可能好攰啊，咁即係我摸佢咧，佢就已經係喝你，叫你縮手啊！就即係性生活，我哋可能半個月一次到1個月一次咁樣咯，我唔知就係。有冇 smell 到啲咩咧？即係有冇覺得佢喺公司係咪識咗第二個，定係？我啲朋友成日講話佢有人包咗佢啊咁樣，我總之我又冇發現到啦。係咪有人包咗佢啊？係啊，咁啊，但係總之我又冇發現到啦。咁啊，我又唔即係我本身都原則上我都唔會 check 手機，但係就佢係一個我知道佢係一個轉數快嘅人嚟嘅。咁啊，佢有心收埋我都冇辦法。總之我就發現唔到啦，就係咁咯。你咁講即係其實你哋結咗婚冇2年喎。冇2年啦，年半咋？半年結婚會變，跟住半年話即係上年年尾，即係半年到，再加上而家都係6、7月都未到，真係1年都冇，1年多啲啫喎。1年多啲咋？咁啊，依家嘅感覺好似分手咁樣啫。但係你已經同佢成功地離婚咗咯，你係啊，簽晒紙咯。即係我真係快到好似分手咁嘅啫。其實真係講離婚都係上即係前2個禮拜嘅事咁樣。咁老實講啊，你一刻嘅心情係 OK？ 依家心情咩咧？你見我都好輕鬆，唔係好沉重。不過就唔係，即係點講咧？因為其實真係有啲死心嘅。其實佢仲有少少嘢咧，就令到我好死心。不過呢樣嘢我唔想講，即係佢有啲得啦，唔想講唔好講。係，我明白嘅。喂？佢過嚟等陣，去問下律師先，講唔講得咁樣啊？諗住，咁又好難講嘅，即係我覺得真係突然之間一個女仔變化咁大，你會覺得點咧？咁樣即係何師，你會覺得點？即係你認識一個男仔變化，忽然間變化，係咯，係忽然嘅喎。即係我覺得識一齊咗拍咗3年，我有個經驗啊。你有個經驗，有個經驗啊，咁啊講下啦。其實咁樣變法咧，都真係嗱，有2個可能性啦。第一個可能性就係真係公司啲同事帶壞佢啦，唔出奇嘅。另一個可能性就係其實佢一直同你一齊都係喺度偽裝緊另一面。咁啊，時間耐咗，只係包唔住火。即係佢3年佢一直偽裝，直至到結咗婚。係，但係佢結婚都諗咗一陣，佢先結喎。但係結完之後就。即係或者佢唔係有心去做戲啊，而係佢內心一直都有呢一面，只不過係未有嘢 trigger 到佢呢一面走出嚟。咁有機會就係因為佢可能工作上或者唔知係啲咩圈子識咗啲咩新嘅朋友，而令到佢嗰一面就係會走咗出嚟。係啦，即係本身已經有嘅係呢樣嘢。咁你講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冇親身經歷，但係我有朋友都試過佢嘅另一半係咁。咁就一直裝呢個乖乖女仔啦咁樣。但係呢個我一陣再講，因為阿兔仔又翻嚟啦。兔仔，佢啱啱而家 cut 咗線。係，喂，兔仔唔好意思，點樣啊？喂，唔好意思，係啊，喂，如果唔講得，你俾人勒索緊喎，係啦。想講咪唔講咯，做咩要 cut 我哋線？俾人焊住條頸啊！唔係啊，唔想㗎，冇啦。我媽有啲嘢問下我啫。呢個好重要嘅女人嚟嘅，的確係啊，最重要嘅女人啊。好，跟住點咧？係啊，唔想講，跟住點咧？係啊，咁佢就話，我心情就冇，其實佢即係佢咁耐。佢中間我話佢其實有啲理由我唔講得，佢啲理由就令到我就覺得佢個人品係有啲問題嘅，係啦，咁中間有啲嘢我唔講得啦，咁呢個係有一個原因啦，咁加上佢對我呢半年咁冷淡咧，其實我呢排咧我都死咗心啊，因為呢排咧我哋一直都係租樓租咗幾年，咁呢排我哋就搬咗去
搬咗去佢阿媽度住，唔使交租嘅。咁啊，但係搬咗過去之後咧，我即係因為我好似一直都好似係入罪咁樣，寄人籬下。係啊，寄人籬下，咁我自己都有啲情緒噶嘛，咁啊，我咁啊加上佢又唔理我咧，其實我自己都個心情都非常之差，非常之差。咁我就問佢點解你我心情咁差，你都唔理下我咁樣咁啊？但係佢聽到我呢句説話，佢都係唔理我。咁我直頭自己出咗去海邊飲酒嘅，嗰晚我飲到自己劏咗幾次啊，喺個海邊度咁樣。咁但係佢都係冇理我。咁啊，去到第二日就咁啊，同我嗌離婚啦。咁其實我去到我去到嗰個情緒，再去到佢唔理我多2日，到佢再同我攤牌講離婚，我聽到離婚呢2個字，我都已經好似即係一條扯行咗嘅橡筋，突然之間斷咗咁樣。我已經唔想挽留呢啲。佢提出講離婚嘅直頭係。係啊，佢話即係講嗰啲好令人傷心嘅説話啦，就話即係可能你接受唔到啊，其實我已經唔愛你啦咁樣。話人係會變嘅，變咗好多啊，有好多嘢都變咗咁樣，即係類似呢啲説話啦。咁我聽到就即係完全死晒心啦，已經。咁就當刻就話你。其實你都講到咁啦，我都冇必要再講落去啦。咁啊，我就唔會再喺度住噶啦。咁啊，就嗰日朝頭早就即刻攞篋執晒嘢，就搬翻自己屋企咯。咁樣。係啊。咁啊，好快1個禮拜內就已經揾律師簽晒字。咁啊。咦？咁即係乜嘢？上個禮拜嘅咋？即係呢件事發生係啊，所以就係啊，贍養費又零啊，乜都零咁啊，大家好似分手咁啊，突然之間冇晒瓜葛，就諗住，但係始終法院都要等半年，咁我都冇辦法，係啦。所以上個禮拜發生，跟住就，但我今日聽你打嚟嘅，好似講緊係幾年前嘅事咁。係啊，我人消化得太快，放低得太快。又或者唔係，我覺得係佢呢段時間種種嘅嘢加埋，其實都已經磨滅咗你本身對佢嗰種愛㗎啦。愛莫大於心死。係啊，即係我 keep 住都係做自己個原則，係不停地包容佢，但係就始終個感情上都已經有啲死心，因為你見到即係一個女人翻到嚟，你見到佢淨係成日都擰轉面喺度撳電話，你同佢講嘢佢都係唔理你。永遠我講自己嗰啲嘢咧，佢就係咁樣，但係佢會同你講佢啲嘢嘅，咁你當然俾情緒價值佢啦。但係你自己嗰啲嘢佢又冇心機聽。但係係咯。但係啱啱聽你講，即係你都有情緒嗰下，即係飲酒啊嗰啲，咁我都確實 feel 到你係在意噶嘛。咁我想問呢段時間咧，我問多少少啦，即係呢段時間你即係寄人籬下啦，你有同阿媽咪傾偈噶嘛？應該佢阿媽又好得意嘅，點解我去到嗰度情緒咁大咧？因為佢阿媽係講中山話，佢講嘢我係聽唔明。即係總之語言不通嘅。係啊，所以佢唔喺屋企咧，我喺嗰度咧就。我係完全自己一個人嘅，我同佢阿媽傾偈就仲尷尬，佢突然間講啲嘢我聽唔明咧，我都唔知點應佢。明白，好啦。咁唔係都，我覺得咁既然都即係咁快又完成晒所謂嘅一啲手續，就呢家真係等法院判埋，就新開始。有個新嘅人生啦。你都準備新開始啦，你交個 app 都 download 翻，係咯，新鋪翻，係啊，你交個 app 個名唔係叫兔仔啊嘛？我唔係，我驚好多人揾你啊！即刻，即係我都 feel 到你係一個好男仔啊嘛。係一個好男仔，係啊，又包容，大佬。搞到我都想識你添啊！可惜你咁細個。唔係啩？唔係啩？唔係啩？唔好啦，何師，你唔好啊咁樣。喂，你唔好咁樣啦，俾少少面好喎，真係啊。係啊，講下笑啫。嗱，咁啊點都即係我覺得點都好啦，即係期待你新戀情啦，即係有一個真係錫你嘅人啦，懂你的人。希望啦，希望啦。我唔識拒絕咯，成日都係咯。咁啊要學下啦，我都覺得唔好嘅，即係覺得唔好嘅，即係太過包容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
要有自己嘅，係要有自己嘅，冇錯，係啦。喂，咁你又再有新戀情就打俾我哋啊，帶上嚟俾阿 Ben 見下。係啊，好喜歡同你傾偈，因為係啊，係好舒服。好啊，多謝你啊。喂，得閒有咩打上嚟再傾過？好啊，喂，可以分享我日本玩啲嘢。喂，好啊，好啊，喂，下次你再同阿 Ben 約時間。啱啱先幫你做個好人設，你而家又講呢啲嘢，好啦，即管打嚟講啦，好想聽。拜拜。拜拜。好啊，拜拜。把聲好敦厚啊，把聲咪都係嘅，我覺得佢係。我要形容佢個人，佢把聲聽落去，我覺得佢有啲鳩鳩地。係咩？鳩鳩地，但係又幾唔好理人哋要人哋講聲唔係喎，你就咁樣講人。唔係佢一開頭打嚟已經嗰啲喂咁樣啦，係咪先？我冇乜聽過有邊個觀眾打嚟係會喂。我幾中意啲咁輕鬆嘅狀態。係當然啦，因為你佢咁樣咧，我就覺得佢應該嘅個口語啊，各樣嘢啊，應該都會表現得唔錯。咁事實證明，咁佢真係同我哋傾偈，我覺得傾得好舒服啦。冇錯。